全部馬匹準備妥當投場賽事四班一千米嘅短途賽，立即展開角逐準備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咧，咁前面快閘嘅馬中檔位置有呢只咧就精靈勇進啊，響埋邊咧仲有呢只揾出真愛噶，後邊內欄第三高山威龍，中間大地王者，出邊叻先生，再外邊仲有司馬難追啊，後一陣嘅馬啦，有勁啲啲紅眼罩，中間勝在分秒，內欄藍衫 May 四咧就火龍寶啊，後邊幾隻馬有呢個有膽色啦，白衫紅帽係樂融融啊，暫時包尾係嗰只馬德利嚟噶。好啦，過曬六百啦，精靈勇進貼欄帶啦，叻先生第二位，第三位外邊有司馬難追，內欄第四係揾出真愛啊，再後邊嘅馬。先見到有呢個大地王者啦，咁啊內欄黃帽嗰只咧，仲有高山威龍啦，響外邊勁啲啲，後啲嘅馬先有勝在分秒有膽色噶，入正最後直路啦，精靈勇進依然係佔先啊！見到外邊司馬難追追緊上嚟啊，響埋邊揾位咧，仲有呢只就揾出真愛啊！外邊追緊上嚟紅眼罩，仲有呢只勁啲啲噶，兜到最後百零米啦，精靈勇進仲係佔先啊！外邊上緊嚟有司馬難追，中檔位置仲有揾出真愛，外邊就係呢個勁啲啲，接近終點啦，精靈勇進贏翻場啦，跑第二名嘅馬咧有司馬難追，勁啲啲。同埋呢只揾出真愛係相當接近噶，咁啊結果呢場賽事呢只老馬有翻四倍嘅獨贏，就係精靈勇進。結果一放到底，第二名司馬難追揾出真愛勁啲啲，三隻馬相當接近噶。咁啊人哋俾條難你咯，咁維察梗係會好好地把握啦。翻到嚟贏啊，跑第二名就係呢只司馬難追，第三咧就揾出真愛，第四咧就係勁啲啲。哇！我就係揾出真愛，諗起飛格啊！呢度跑個第三，精靈勇進，偉大唔放手啊！呢度大熱門再贏，但係回飛嘅，臨尾分多幾蚊俾你，四倍。哇！今日嗰啲勝在分秒嗰啲快都唔夠快嘞喎嚇，睇下點跑啊！起步咁啊，當然係好快就揾出真愛同埋佢啊，係呢兩隻嘅啫。但係勝在分秒係點咗啊？頭先起步起步嘅時候咧，就係啦，起起琴嘅少少咁樣針針咧，就變咗係慢腳咗。冇辦法啦。咁呢日呢度見到過立機就 hold 住就揾出真愛啦。偉達話：哇咁筍啊！我緊係埋咗嚟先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叻先生就慢慢拍埋嚟。大地王者唔係真係新鮮感太重啦，可以跟喺呢個位啊，都無妨嘅，都無妨。司馬難追就一開面嚟嘅。其實都幾蝕嘅喎，司馬難追啊，都冇辦法嘅啦。佢而家咁樣走出邊，好啦，見到啲騎師開始咧，有冇啲刻意啊掟出出邊嚟走咧？都冇啊，暫係啦，暫時都係攞翻跑翻自己嗰條線嘅啫。見到啲騎師啊，咁啊第一場可能都係測試下場地點嘅啫，係國立機由內欄移咗出嚟多少咯。咁佢要移出嚟望空都合理嘅。分段時間頭段十二秒七半啊，第二段二十二秒二，末段十三秒零半，末總時間五十八秒正，慢個標準時間七線。